點解要到人哋入咗波之後先至抄翻出嚟，先至話倒翻後邊再睇翻？咦，嗰度犯規喎，跟住就咧取消咗人哋個入球咧。咁佢就話咧，佢覺得好唔公平啊！佢話球證咧係浪費咗成個國家嘅努力啊！呢個賽事咧係被操控嘅。大家好，歡迎嚟到可公仔頻道，你哋好嘛？咁今日咧就有最後2場呢個16強啦，哇！真係越嚟越好睇啊！同你講下世界盃啊，嗱，我老豆都咁講噶，佢嗰陣時到16咯，係16開始，咪32開始嘅時候咧，佢都話：哎呀，啲無無謂謂嗰啲冇晒咧，就易買好多噶啦。咁確實之後咧我話真係中咗幾場噶喎，好過開頭好多噶，唔知道大家點啦？你哋成績如何啦？咁今日有邊2場？冇錯，就係呢個阿根廷對埃及啦，同埋呢個哥倫比亞對呢個瑞士嘅。咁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啦？不過今日咧，我就梗係想講呢個阿根廷對埃及啦，因為真係好好睇啊！咁你可能話：唉，可官仔，你成日都係咁吹嘅咧，成日都話好睇嘅啦。唔係啊，呢場真係好睇噶，你冇睇啊，自己翻去再睇多次啊呢場啊，因為冇人會估得到咧。哎呀，原來呢個埃及真係咁勁噶噃！因為我睇之前埃及佢哋踢嗰幾場咧，就唔係話特別，即係唔係話佢哋踢得唔好，但係即係對我嚟講就冇諗到咁咩咯嚇。但係今日對呢個阿根廷咧，真係好似唔知食咗啲咩咁嘅話。好啦 ，anyway 啦嚇，上半場咧呢個埃及咧就首先入咗球啊，哇都震驚咗好多人嘅，因為好多人咧係買2-0、3-0甚至4-0呢個阿根廷贏嘅嚇，冇諗到佢哋會入波嘅。咁而家美斯咧，竟然咧射失咗一球12碼喎，咁啊可以話咧，呢球已經係佢喺呢個世界盃上面啦射失嘅第2球12碼啦。咁好啦，真正好睇咧就係下半場開始㗎嗱，我要劇透啦，如果你未睇嘅話咧，一陣間先翻嚟睇咧，可以俾翻個 like 我先嘅。同埋睇一睇咧，未俾 like 嘅朋友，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咁可以幫助我推下條片咁。同埋咧，如果你未訂閱嘅話咧，希望可以幫手訂閱一下，因為我嘅目標咧係6萬人嘅今年啦。咁我啦去到呢個下半場咧，個比數仲係1-0㗎，咁就係呢個埃及1啦，阿根廷係0嘅，因為 Messi 咧就射失咗呢個12碼嘅。咁好啦，但係突然之間咧喺呢個下半場嗰度咧，埃及竟然又入咗一球啦喎！哇，真係震驚咗我啊，震驚咗全場啊！變咗2-0喎，2-0對呢一個阿根廷喎，有冇人諗到啊？佢埃及喎，大佬！咁當呢一個埃及嘅球員咧仲慶祝緊嘅時候啦，大家都好開心嘅時候啦，突然之間咧呢個 VAR 咧就係介入咗嘅。咁就話呢一球咧，就判定咧係犯規嘅，係入球無效嘅噃。嗱，就唔係話呢一球，即係佢入呢一球係犯規啦，而係咧佢入球之前啦有犯到規。嗱，咁雖然埃及嗰一球咧，第2球咧就被判咗呢個無效嘅，所以咧個比數仲係1-0嘅，但係佢哋都冇放棄到啊！突然之間咧，佢哋又入多一球啦喎。即係話咧，佢哋係領先2-0嘅。嗱，如果頭先咧嗰球係冇當到無效嘅話咧，咁就變咗3-0嘅啦。你想唔想像得到啊？我見到都真係 O 晒嘴，又同你講啊！如果佢哋咁樣贏咗嘅話，真係成個世界盃嘅大冷門嚟啦。之後咧比賽咧就仲剩翻20幾分鐘嘅啫，就仲係2-0嘅噃。但係咧好快咧，成個局勢咧就扭轉咗啦。阿根廷咧就先追翻一球嘅，跟住咧4分鐘之後咧，美斯咧又入咗一球喎，即係咧2-2打成平手嘅。去到補時嘅階段咧，咁呢個 Enzo Fernandez 咧就用咗一個頭槌啦，就入咗一球嘅，即係話咧阿根廷竟然啦喺短短大約13分鐘之內連入咗3球啊！最後個分數咧係3-2嘅，成功咧阿根廷打入咗8強嘅。咁好啦，吹完雞之後咧，咁美斯咧就話佢即係佢忍唔住喊咗出嚟啊！之後佢就話咧，其實佢一直咧都俾個情緒壓抑住啊，因為佢射失咗個12碼。咁美斯嗰陣時咧都話㗎啦，如果當時佢嗰12碼係入咗嘅話咧，成場波咧可能就好唔同啦。咁好啦，其實呢場波咧對埃及嚟講呢個結局咧就真係好慘嘅。因為咧，原來埃及咧從來咧
即係之前啦，呢項世界盃之前啦，佢哋未試過喺世界盃入邊贏過一場嘅。如果今次佢贏咗呢一個阿根廷咧，哇咁啊真係犀利啦！咁好啦，呢場波我打完之後咧，最多人討論嘅就係咩咧？就係埃及佢啦，俾人取消咗嗰一球。究竟係咪取消得啱咧？嗱，點解我咁樣講咧？大家聽埋落去就明㗎啦。嗱，今次呢一球咧就有3個論點嘅。第一個論點就係咪真係犯規咧？嗱，如果你睇翻個重播嘅話咧，你就會見到啦，埃及嘅球員啦，就喺搶波之前呢隻腳咧就同呢個阿根廷嘅防守球員啦有接觸嘅。咁所以撐球證嗰邊就會話咧，呢球好明顯係犯規啦，因為防守球員咧係俾人踩到嘅，咁就失去咗個控球權啊嘛。由呢個角度睇咧，球證咧睇完 VAR 之後取消個入球咧，其實係合理嘅喎，即係都覺得冇乜嘢嘅噃。但係另一邊咧就有唔同嘅諗法啦。有啲人就認為咧，呢一下接觸咧就好輕微嘅，根本就唔應該咁樣咧就取消一個入球嘅。因為足球比賽入邊咧，類似啲咁嘅身體接觸咧，成日都有嘅。如果下下都吹嘅話咧，下下都吹雞嘅話咧，場波根本就唔使踢㗎啦。第二個論點就係呢個 VAR 咧應唔應該介入啊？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如果你有睇到呢一場波嘅話，即係我俾你睇啊，就係話咧佢犯規啊，話佢犯規嗰下啦嚇，其實咧係離佢哋入波咧都隔咗幾耐時間下嘅喎，唔係即時嘅喎，唔係犯規咗之後即刻入波喎，係即係犯規咗之後再轉下咁樣先入波嘅喎，先至攻到去入波嘅喎。所以有好多人就認為嗰陣時球證啦，即係佢犯規嗰一刻啦，球證同埋旁證咧都冇即時話佢犯規啊，都容許場波繼續踢落去嘅。咁點解要到人哋入咗波之後先至抄翻出嚟，先至話倒翻後邊再睇翻？咦，嗰度犯規喎，跟住就咧取消咗人哋個入球咧？即係真係隔咗幾耐嘅喎，唔係即時喎。所以我睇完之後我都覺得點解會抄翻出嚟講嘅咧？點解會咁樣倒翻轉頭睇嘅咧？就好奇怪咯，成件事。咁因為咧有啲批評者就指出啦，阿根廷咧其他都試過好多咁嘅類似情況出現㗎啦，但係都冇受到罰嘅。其中一個例子就係當阿根廷喺小組入邊咧對緊呢個奧地利嗰一場啦，當時好多人咧都認為啦，佢哋入波之前咧嗰個 build up 咧，即係搶波啊，再進攻咧。嗰段時間咧係有犯到規嘅，但係咧後來都係 OK 嘅喎，都計咗係入球嘅噃。咁亦都有人指出啦，今場呢個阿根廷對埃及嘅時候啦，阿根廷入第3球之前咧，其實咧埃及嘅呢個穆哈麥薩拉咧，佢咧係俾人犯咗規嘅喎，但係咧 VAR 咧就冇介入到嘅。咁即係話大細超咯。即係佢哋就覺得點解埃及入咗球，你就會追翻去咁耐之前睇翻人哋係咪犯規，跟住取消咗人哋個球咧？但係阿根廷咧，呢個阿根廷咧，佢哋其實入波之前咧都犯過規喎，但係又唔見咁樣，又睇翻轉頭睇翻佢哋有冇犯規取消嗰一球咧？所以令人就諗緊，究竟有冇一個標準咧？例如就係究竟要倒翻幾耐，睇翻幾耐先至算係犯規咧？咁你冇理由到翻半個鐘頭之前嗰度犯規，呢個球就算係唔入噶嘛？咁又好奇怪噶嘛？咁你話10秒又係喎，15秒又係喎，咁究竟有冇一個標準，有冇一個準則咧？跟住啦，又有第3個論點出現咗咯，就係好多人而家講緊啦，如果係調翻轉啦，犯規嗰個咧就唔係呢個埃及，而係阿根廷，咁嗰一球仲算唔算咧？不過咧，雖然好多人提出呢一點啦，就唔係話個球證係咪偏幫呢一個阿根廷嘅，但係亦都有人覺得啦，通常呢一啲強隊踢嘅時候咧，球證咧都會好不自然地咧，可能會係冇意識咁偏幫咗另一邊嘅。你可以話係俾翻少少面佢啦，都有嘅。特別就係啲強隊對弱隊嘅時候啊，咁當然啦，呢個係咪事實嘅話咧，自己睇啦。因為咧呢一樣嘢咧都爭拗咗好多年㗎啦，
可以話幾十年大家都有討論過呢一樣嘢嘅。嗱，咁其實支持球證判決嘅人咧就認為呢件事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哋嘅論點就係咧埃及嗰個球員啦，好明顯係踩到人哋隻腳嘅，咁而正正因為呢一下咧呢個埃及先可以攞到個波，然之後咧再發動呢個反擊㗎。所以喺佢哋嘅角度睇咧，就覺得呢一球咧絕對唔係啲咩輕微嘅犯規啊，而係一個犯規啊。而 VAR 嘅作用咧，本來咧就係攞嚟睇翻之前有冇問題，有冇犯規啊嘛。咁佢而家係咁樣做啊嘛，咁咪有咩問題咧？係咪？咁另外啦，亦都有人拗話咧，大家太集中呢一球究竟係咪犯規啦？但係好多人就忽略咗啦，其實根本埃及咧喺度最後嗰20幾分鐘之後咧，確實佢哋係自己守唔住嘅，係俾呢個阿根廷咧入咗3球嘅。所以即使嗰球係判咗入嘅，咁係咪證明呢一個結局可以扭轉咧？咁啊當然冇人知啦，呢樣嘢就。不過如果嗰一球咧係判咗有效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之後佢哋再入多一球咧，會就係3-0對呢一個阿根廷嘅。咁到時咧兩 team 人咧，即係兩隊人嗰個士氣咧又會好唔同噶咯。咁有可能呢個阿根廷咧會覺得好沮喪唔想再打啦，即係越嚟越放棄毛咁樣啦。可能之後嗰3球咧唔會有咩機會入得到咧。咁完咗場之後咧，呢個埃及啦頭先話佢犯規嗰個球員啦，即係入咗波但係無效嗰個球員啦，就訪問啊嘛。咁佢就話咧，佢覺得好唔公平啊！佢話球證咧係浪費咗成個國家嘅努力啊！呢個賽事咧係被操控嘅佢真係咁講，被操控嘅。無論發生咩事咧，阿根廷都係會贏噶啦。咁埃及嘅主教練咧，亦都非常之激動嘅。佢喺訪問入邊咧都咁樣講㗎。嗱，我照譯啊。我哋喺每一方面咧都踢得好過阿根廷嘅。呢場賽果受到幕後因素影響，而比賽之前咧，似乎有嚟自阿根廷嘅壓力咧施加喺呢個球證身上，結果就變成咁啦。我哋付出咗代價，我哋做晒所有啱嘅嘢，最後就要受苦。我哋值得贏嘅。即使係咁啦，我哋都會抬起頭離開呢一度嘅。呢場波咧係完全唔公平嘅，冇尊重嘅。同埋有一球咧，應該咧就要由呢個 VAR 咧去複核啦，究竟有冇得踢呢個12碼嘅？但係咧佢哋就無視咗我哋喎。而第二個入球咧，又唔知點解無端端俾人取消咗。同埋咧，所有人都見到拉衫嗰下嘅，但係 VAR 咧甚至係冇介入去睇下嗰個球咧，到底係咪應該被取消嘅？點解足球入邊咁冇公義？我接受唔到呢個賽果，我接受唔到呢場比賽係咁樣發展啊！我哋受到好唔公平嘅對待。我哋會抬起頭離開，但係今日發生嘅事咧，顯示出啦缺乏呢個公信力啊！而我要為我嘅球員感到驕傲，只要有公義咧，我哋可以同任何對手競爭。球證可能佢有啲嘢要隱瞞，我唔知佢係咪隱瞞緊一啲我哋唔知道嘅嘢。我向你哋保證，我唔會再睇任何一場世界盃嘅比賽。呢個就係我面對呢個情況嘅抗議方式。我唔會再睇今屆賽事任何一場波。咁主教練亦都喺另一個訪問嗰度咁講喎，佢話咧，佢哋咧可能就係想阿美斯繼續留低啊。喺足球入邊咧，有時會有一啲超越技術層面嘅外在因素。世界冠軍喺每一個層面都得到支持呢個説話有啲暗示啊，自己諗一諗啊。咁呢番説話咧就好快成為咗呢個世界各地嘅頭條啦。咁根據報道講啦，話埃及嘅足協咧，而家咧又正式出手嘅，已經向 FIFA 投訴啦。咁佢哋就想 FIFA 去解釋究竟今場波佢哋點解會咁樣判嘅同埋咧取消咗嗰球咧點樣係點樣判出嚟嘅？咁最誇張嘅就係咧，埃及方面咧更加係要求啦今場嘅球證同埋佢嘅團隊咧就唔好再參加呢個世界盃剩翻落嚟嘅賽事啦。而今次呢一單嘢點解咁多人講？就係因為咧好多人就覺得啦，呢個球證同埋呢個 VAR 啦，佢哋個尺度就好飄忽啦。究竟你哋個 standard 係乜嘢咧？係咪用緊同一把尺嘅咧？其實你哋咁唔知道大家又點樣睇啦？老實我係買咗阿根廷贏嘅，我係贏咗錢嘅，贏咗波㗎。不過點都好啦，都恭喜阿根廷咧入到呢一個8強嘅。雖然都係有戥呢個埃及咧有啲唔抵嘅，不過確實阿根廷最後咧係真係入咗3球嘅喎。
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我仲有幾個頻道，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去睇一睇嘅。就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拜拜。